大家好，我係阿俊。今日咧，我呢個特別嘅嘉賓，以前都出現過嘅，今次佢係阿軒啊。佢話咧，佢小刀咧好勁，佢話佢小刀特別勁喎，所以我今日咧就邀請咗佢入嚟玩啦。我哋等一陣佢下，唔同一啲啦。我睇下佢小刀係咪真係好勁先啊！我咧就邀請佢一齊玩。我競技場咧，佢話特別勁喎，我就唔算佢咁特別勁。我有啲特殊啲嘅武器，我推介你用呢啲武器出嚟啊！係呢啲武器咧，我就直接 RPG 佢。你睇下佢係咪真係好勁啊？佢有啲唔服喎，佢咧覺得佢咁大咧，哎呀，今次真係輸咗啦嚇！阿軒佢。阿軒係 Roblox 咧，佢咧有皮膚嘅嚇。我的係什麼垃圾商號？小刀真是垃圾嚟嘅。Oh my god！選的那一哇！哦，的確好勁啊！
一陣咧，阿朗就會入嚟競爭者入邊啦。我哋而家等佢一陣間啦。我哋諗住2v1啦，我就唔知我哋2邊個啦。準備啦！不過咧，阿朗咧，佢又唔係真係打嘅，佢要真係勁嘅。你都記得啦，卓兒啊！我咧暫時就唔同佢拍住啦。我升咁多人，我最不喜歡就是守護人。我嚟啦！你同我啦！你敢撞佢嗰度？企呢度，唔好去咯！嗰人就咗嗰人，我諗點會揀住嗰個？講粗口乜嘢？我冇講粗口啊！嚟，我依你家就用，終於咁講嘢啦，係咪？我依家要用實力打爆你哋兩個。你打得爆我先講啦。好。係咯。飛去我。我再用多次呢個史拉普。好密咧，後面你這個冤種，Lucy 冤種。不可能。係啊，呢個死佢啱啱贏咗3次，我覺得死佢。大果汁。小失誤。小失誤係咪？因為我啱啱唔記得咗用燃料罐啊。我換錯武器。揸佢個粉咩？佢個粉我就係。咁佢係咪好勁？沒錯，啱啱真係好勁。佢啱啱蝦過我，所以我叫佢冤種。樂色冤種。你這冤種給我打死！死冤種！你喺度講得。佢嗰個死冤種走咗啦。哎呦，個冤種啊！我報仇咗啦先。玩唔玩一下啊？排位？唔好我同你單車。唔好，我要同阿朗玩。阿朗同我單車你嚟睇。阿朗，我正做解說，快嚟阿朗，1-1。我先，阿朗你做解說。阿朗做解說。阿朗。我睇啊。睇我哋幫我哋做解說，睇下邊個勁啲。哎呀！按錯了，再來。
射爛了。啊！重新來。哎呀！唔講嘢又唔得，講嘢又唔得。夠啦！阿謙個時冤種咧，佢咧同阿朗單挑啊！他快死！阿朗嗰個槍都零舍好用嘅，佢呢個香蕉都好好用。係咪啊？講笑。係咪啊？嗰個咧時冤種咧，我報仇了他。所以我要放。我就不看那個實驗種了，我就看這個。我咧就想從嗰個420條鎖匙買呢個燃料瓶，唔係，真係呢個。我想要呢個啊，呢個鎖匙啊，我想要師奶佢。想要都冇用，冇人俾你。點啫？呢個咧。阿謙嗰個時間仲有喎，Roblox 都爆炸佢，哇，好高科技啊呢個，阿朗好高科技，呢個好高科技啊呢個，呢種高科技嘅呢個薑餅。哇係喎，我今日未睇到商店有什麼。睇下商店有咩先咯。希望收到獎勵。我仲諗下食嘢。哎喲，呢個咩嚟㗎？哇靠！我呢個買你嗰個，10個都買到。因為你抽咗個追擊出嚟啊！我唔係特別追擊咩？係，冇用㗎你嗰個。我靠 RPG！ 哇 ！Oh my gosh！ 哇 ！Oh my gosh！ 我呢把好想買喎。揾咗呢個同學嘅送2個皮膚霜免費貼皮膚霜俾聽阿媽啊！599。我唔值啦。就而家冇得用嗰個槍劍買啊！我有得買。你買俾我。Oh my gosh！ 唔使 Oh my god 啦，你冇就係冇啦，我有啊。Oh my god！ 我哋用阿軒嗰個視覺玩啦。轉。你唔睇我？點睇？你唔睇我，真係隻真嘅睇。我呢而家睇下佢啦哇！這個死冤種，佢呢把刀咯，嚟攞出嚟睇下，就係呢把咯，嗱就係咁樣咯。我都好想買佢呢把刀。想就想。Hello，你好啦，我見你。我唔開自由睇嘅。好似人哋跳舞啊！而家阿軒唔係時冤種啊，係209打唔打得死咧？打得死我就唔再叫你時冤種啦。冇錯，冇問題。好，聽日邊個？打贏咗，我哋5分就可以啦。係喎，你哋有冇玩過塔防㗎？有一日我都同佢玩下塔防嘅。
家，我係塔防少少高手。係佢300幾級。 490幾500級咯。我100幾級啫。如果有時間嘅話咧，我會同阿哇靠！我會同阿謙啦。驚！如果有時間嘅話，我會同阿謙玩塔防嘅。有機會啊嚇，不呢個過人叫做 Eason 問號。Eason 冇講。醫生有機會我會同阿朗同阿謙一齊玩嗰個 VS 塔防，有機會啊嚇。不過其實塔防真係 TDS，請唔好誤會係第二隻 game 啊。係 TDS 嚟嘅。bomb。 VS 啊咩？遲啲我會俾你睇㗎啦。好。1年後。1年後，我1億幾級。冇冇啊！依家自動幫佢廢。寧願我哋兩個一齊排啊！我依家可以爭超鴨子派對啦。嗰時候玩咩啊？阿佬呢度唔好用槍刀啊，推隔離。用。放大。瞄準啊，朗！阿朗掉個燃燒瓶過去。係喎，汽油彈啊！喂！玩呀，靚仔！哇靠！嗰個人仲要哇！你隔離之後個人我想講。Oh my god！包圍唉，你講嘢真係唔居益啊！有冇冰凍光速啊？你哋？冇。我有啊，我用呢個。我帶啊！唉，我直接用小刀套裝啦，冇計。我都要將呢件小刀套裝嚟 Yes， 用小刀套裝，我斬爆佢哋，我依家即刻衝過去。死冤種！我射咗佢50下，我射咗佢1槍，我仲射咗人哋1槍咗嗰條彈牆嗰個，好麻煩啊！好麻煩真係。如果唔跳嗰個彈牆，我唔會俾佢殺噶嘛。全部用手機玩。咁要我哋一副用電腦玩啦，係嘛？點會可能冇手機？呢個唔準啊嘛，電腦。係嘛，阿哥？電腦好似瞄準？係啊，咁樣。係嘛，阿哥？佢追擊佢最難啊！我建議佢一定要。我用呢個醫療包會好啲。你試下咁樣套裝先，我先槍手起。我聲槍佢有個皮膚啊。我有兩個，一個係 Iron， 一個係嗰個買咗送嗰個。如果唔買嗰個皮膚就冇得抽噶啦，個皮膚應該。我去邊嚟㗎？呢一個啊！點解你用呢個聲槍嘅？你唔用 Iron 咩？咁我早知道唔送俾你我啦。知，我依家摁錯皮膚。有點叻哦。我靠！直接選咗我玩。哇！嗰個有條友係乜嘢？咁多年要小平價真係好有義仲做咗貨咁樣嘅話，喺同佢通知佢嘅。好傻啊！而家啲人真係乜都知。其實匿埋啊，冇危險嘢啊嘛。我小刀啊！係啊！我又要叫你恩做咯你少都廢啦！要我教你冤種啊！阿朗加油啦！我靠！如果你有冇小刀一插落去咪贏咯，其實。轉其他 game 啊！轉其他 game 啊！我哋咧轉下其他 game 玩下啦。我睇下先，我哋呢隻 game 咧會拍最少5隻 game 嘅今次，所以呢個影片有啲耐。呢隻 game 呢隻 game 唔好玩喎。唔啱啊！
嘛？好食啊！玩呢只啊！玩呢只啊！直嘅啊！無聊啊！呢隻我識近。我咁阿朗，我同你玩呢隻啊！唔好啊！唔好玩呢只啊！呢只啊！冇呢隻冇。點解？唔似呢只啊！惡搞遊戲冇玩。我算啦，因為我玩呢隻情為幸難方塊。算啦，唔好啦，玩呢隻。我想玩呢隻。玩呢個咩更新加一盤，然後咩考克力與糖果。嚟啦！我都入咗嚟啦。有乜事啊？有乜事？有乜事啊？我咧呢個咧仲未可以去到15啦。以前呢啲15咪係未開係 SOON，然後咧同骷髏骨頭嘅。卓兒玩唔玩？玩。我未去到骷髏骨頭嗰度，佢新開咗喎。睇下呢度。好難啊！係，我俾你睇下啦。哎呀，我見到你啦，朗。有啲難㗎啦，我同你一齊咯，我45嗰度。哎呀，冇可能嘅。我124。因為呢隻 game 咧，我已經玩咗好耐㗎啦。然後每一部加800K，我仲買咗個59歐嘅黃金跑步機。啊，我嗰套。做乜？係好難玩㗎，係咪？係啊。如果係而家最渣係邊個？其實阿妹姐。因為我已經有咗48級。我已經講咗卓兒。啱啱競爭者咧，阿卓兒冇加入，而家就阿卓兒都加入咗啦，我哋一齊玩啊！阿卓兒，你係咪咁啊？唔係啊，我喺嗰度練習，跟住我去練阿卓兒掛機啊！你走咯。BB 嚟㗎佢，或者係咪？或者唔係 BB，可能係5歲嗰啲歌，4歲都中意聽嘅歌。我8歲。你先唔係8歲。你諗唔到？你唔好同我講真正幾多歲啊？唔可以講。我而家咁我哋而家學到好遠啦。勁啊！而家咁你摸我將來都我而家記住咗嗰條路先。迷宮度嘅有隻嘢會追。呢度有啲難㗎啦嚇。太快啦！出到我快到跌咗落地下，我跌死咗。我想加入會員攞成幾蚊啊！我想攞15,000啊！我加入會員一下下。呢度到咗呢度。退一下下。點解？我要加入會員。呢度就係我呢度過唔到啦，呢個骷髏骨頭呢度。等我退一下先。阿女仲入翻嚟呢個條。我入翻嚟咯。呢個真係過唔到啊！同你講，可能會唔會實木會有啲
其實呢度暫時去唔到15。Yes， 攞到啦。等一陣啊嚇，我哋趕住去先，我哋搞啲嘢。我表等一陣啊嚇，我唔喐住啊嚇。我表哥唔知去邊度啊！我阿俊唔係阿俊唔知去邊度嚇。走開海嘯，Go！跳唔得，呢度唔可以去先。Go！阿俊幾時啊？得未啊？知啦。阿朗，我直接攞300獎杯啦佢。 125個唔過到咧，試下咯。15嗰度，算啦，唔理啦，我懶得行啦。我直接買呢個全身。我直接買全身，買咗呢個直接去15。反正我就唔識。試下啦。第9關係點樣嘅？阿俊 Oh my god！ 阿俊第9關係點樣嘅？我可以買嘅。第9關，我可以買嗰個嘢。第9關咪係嗰個啲跳嚟跳去嘅咯。我而家俾你阿朗睇下。直接攞呢300個獎杯。我去咗嗰度啦。喺嗰度睇下你成功未？我直接全信嗰度我有錢啊！你連呢都分幾秒嘅時候咧，跟住你都可以過埋。哇！冇我啱啱係咪爭一啲啊？我去到啦，我未睇啊，睇實我啦，你睇下我會唔會死？我直接得500啊而家。呢個跑酷，我陣啦。冇添。唔理啦，直接去啦。我等，我唔用我嘅獎杯啦。哎呀，我用我嘅獎杯仲有300幾個。我玩呢隻 game 住啦，退出啦，我哋一陣再玩其他 game。你繼續拍。而家睇下玩咩啊？有咩 game 先啊？成為幸運方塊，呢隻我第2B 㗎。第10個，睇陣過唔到呢個。我哋玩豬遊世界啊！哎呀，差啲咋〜我哋不如一齊玩豬遊世界啊！玩隻啊！好，你再玩。我玩下咯啊！我呢隻跑酷塔，我要變身啦！我變咗身。同埋我玩飛上去啦！隻 game 冇錯，我用呢個。呢個所有嘢都有啦。拉咗過嚟，我呢度就整下人啊！就除咗我仲有啲嘢攞唔到咯。因為有人過嚟，我就 fit 佢。
好拉我過嚟。冤種，冤種。哎呀！佢個爸爸。喂，搞乜嘢啊？打唔到佢。呢個最好用。阿俊，我傳送你過嚟。人哋就打我啊嘛，好恐怖！我飛上去揾佢。好啲。揸住。唔走啦，閃走啦！做咗啦！好難啊！一直 game 一直俾人打。一直要 ban 嘅。好啱難得差唔多去到終點嘅，我幫一下人哋啦。見唔見到我啊？見到你啊！我要去射人，你睇下啊！知啦，唔好打你啊！打我打你噶大佬。飛啫嘛，打到你啊！打到你啊！係。要咁樣玩嘅。啊！我打到你啊！喂，報仇啊！報仇你啊！你唔好話我太勁啊！你必須要報仇你。耶！錯。人哋傳送我必須。阿朗，就你死期啦！拜拜。呢個唔代表其他嘢。你知唔知我喺邊？喺邊？等陣睇先啊！我又飛咗上嚟啦！你有冇諗到啊？冇啊！我飛咗上嚟啊！你飛咗上嚟又點啫？我飛翻上嚟咯。點啫？好啊！有本事你唔好喐咯。我唔喐，你唔飛。我唔喐，我飛。我講過唔可以飛下你。淨講唔可以喐咋？我飛啊！有本事你唔嚟殺我啊！過嚟啊！啊！跌咗落去啊！快啲啦！落嚟啊！唔敢過嚟殺我啊！呢個我唔敢落嚟殺你。過嚟啊！過嚟啊！喺下邊啊！下邊啊！過嚟啊！過嚟啦！我過唔到嚟啊！咩廢物？啲你過嚟啊！你廢啊！你過唔到嚟。你先廢，你過嚟啊！過唔到嚟呢隻 game。乜嘢過唔到啊？你快啲啦！報仇咋？我都唔係過嚟，快啲！嚟啦！咁我唔入啦，我要去終點啦。
要落嚟啊！我到終點啊！都好啊。哎呀，我翻終點先。咁我拉你過嚟。拉住先講啦。好攰啊！有兩個人喺上面啊，定唔知邊個？我呢個幸運。好彩真係呢個幸運朋友。嚟啦，落咗嚟啦！喺邊啊？我死咗啊！好啊，好啊。多謝。多謝，我又翻去。快啲行啦！哈哈哈哈！點樣抽獎我都唔㗎？知啊。你明明嗰個。哎呀！好勁啊你！飛唔到啦，我諗咗。我都不信你能抽到。哎呀！急了！飛咗。你都跌咗喎！哈哈！你都跌咗喎！一齊跌。我爬得高你就唔會。你啱啱幫咗一下。哎呦，跌咗落嚟咯喎！我忍咗好耐啦。嚟，睇我啊！阿樂，你過嚟喺呢度等我啊！我跌落去啊！你睇住我跌落去啦！你喺邊啊？唔敢過嚟啊！我要叫我個朋友過嚟啦。邊個？唔知啦，一直 miss 嗰啲。勁唔勁嘅？勁嘅點讚！我整啊佬！好啦，唔玩啦，我哋嚟啊，正式跑酷啦！我咧就將呢個嘢咧擺喺呢度，邊個高嘅人就俾我殺咗佢。因為今日好勁咯，今日好快去到終點咯。炸！跟住你咯。試過啊？冇啊！啱啱先飛上嚟啊！出嚟你好睇嘅。你過到嚟先講啦。呢個困難模式啊！
佢跌咗落嚟啊！我俾人傳送咗翻嚟啦，點解搞唔到啊？應該傳送我翻嚟，我唔想，以為咁都可以，咁樣就可以傳送咗我。唔似有啲人啊，過唔到嚟啊，惡搞人哋啊！我咯，你裝到啊！邊個啊？再嚟再嚟！耶！人哋有傳送咗啊！我都打唔到嘅，以前得㗎。真係有嘢遮住睇人根本。哎呀！你啱啱見唔見到啊？啱阿俊呢個係咪橙色啊？唔知。都飛唔到。白痴大人，嗯，白痴大人，咁啊你，啱啱打我啦！我嚟幫你殺死佢。瞓覺啦你去。咩？我瞓覺咗。我唔同你玩啦。我媽咪叫我瞓覺啦。我阿媽根本唔喺度。假嘅。What do you do？哇！我差唔多要死嘅時候咧，我飛咗落去。佢自己自殺啊！豬波。邊個放？哎呦！人打你！哎呀！傳送咗我嚟啊！我傳送咗人哋跌落去。我啱啱爭啲打到佢。有咩叫？因為你有呢個粉紅色花嘅，你好勁。哈哈哈哈！啊，仲再進，啱啱有前咗打我咧，跟住我啱啱打佢嘅時候，你就喺你嘅重新咗，跟住咧我就打過你咯。同埋你講上次咧，我呢玩嘅咧，見到你呢兩個色啦，我呢差唔多要到終點嘅時候咧，因為咧佢喺最下面，佢咧竟然咧佢哋傳送我翻去啊，最下面啊，因為我就換咗下一個視服咯。我到終點嘅時候咧，差唔多，因為佢就傳送咗，我真係服咗佢啦。點解佢喺終點？睇住我啦。哇！佢跌咗落去啊！我可以咁樣傳送啊，原來。你都可以跌埋。Oh my god！點會咁樣嘅？你隻嘢係咪好傻啊？唔係。你中唔中意？點解咁樣嘅玩嘢？等陣。不可能啊！我都俾你街。
and close your eyes. This way 你太快。呢個片咧可能有啲耐啊，45分鐘。再嚟啊！哎呀，哎呦，哎呦，嚇死！阿俊，唔係阿俊，你睇下，我跌咗落呢度啊！啱啱爭啲死啊我爭啲以為我真係死定。I saw the morning，個別數直接傳送黃色嗰度啊！我喺藍色嗰度傳送，直接去個黃色嗰度，冇去紫色嗰度。真係我平時都會經過嗰度㗎，但係今次咧太難，去唔到呢度我就跳上去藍色嗰度跟住。咁我又要拍呢個。阿威基，小弟弟，你挺牛逼，看。小妹妹你挺牛逼，克拉斯。小哥哥你挺牛逼，克拉斯。哎呦，輸咗咯！係啊，知你好撚勁。好，我而家正式啦嚇。啊！唔好傳送雲交換。如果你可以認文交換，我真係絕咗嘅，因為我真係紅色嗰度啊。我傳送你啊！你傳送我交換你。阿樂，你可唔可以同我想傳送喺你側邊啊？你可唔可以落嚟先啊？因為你算啦，唔好啦。唔好啦，傳送嗰隻啊，而家。好啊，你行啦，準備，你唔好落嚟我度啊！我飛啊！你快啲飛！我呢度飛啊！哦，快啲！跟住上面少少，我哋飛你啦！你行去係嗱下上一個啊！我驚。行，一齊行。扣咗一啲。我都係。我去一個位我就會停啦。我去呢度就會停。我過嚟。嚟，傳送啦。OK。幹得好。我飛啊！冇飛住，你唔好行過嚟住。做咗紅色啊我。係紅色，我嚟傳送。嚟。我傳送。我呢度啊。呢度啊。等陣。行。我會行。你要同我講啊嚇你。我會行呢度。你快啲飛啦！你唔好嚟我呢度得㗎。哎呀，跌咗落去。邊度啊？我算啦，唔理啦，你唔使落嚟啦，我行過嚟啊。OK。你飛上嚟，飛翻上嚟呢度。冇錯，我得啱。點解你係咁呢個形狀嘅？你咁樣咁醜嘅點解？你呢度上面飛過去紫色嗰度。飛過去嚟。你呢度冇啊！你喺下面嗰度㗎，你下面嗰度直接飛上嚟呢度。但你咁樣其實哇！哎呀！呢個真係呢個位，我行過呢個位嘅。我點整嘅呢個？哦，好，用呢個。拜拜。呢個係黃色嘅。我落嚟揾你啊！我去攞獎杯啊！你將我攞獎杯先啦。去唔到啊！嗱，你落去啊！一陣我會㗎啦。我差唔多做終點。我到終點㗎啦，差唔多。
理得佢，好彩。一分一終點跌咗落嚟啊！你落翻去啦，你落翻去啦。你呢度等埋我，你準備一下啦。你準備先啦。嗯。你變成嗰隻嘢先啦。我變咗啦。我而家上嚟。你呢隻喺度講。過唔到你。哇！你用翻嗰隻嘢啦。邊隻啊？你嗰隻咯，傳送。我唔用啦，自己行咯。好。去唔到啊！你點整㗎？咩啊？你搖嚟搖去，梗唔得啦！你搭我車啦。搭你車。嘢啦，正呢度有啲難啊！個冰嗰度係咪啊？係啊，得你飛上去咯，直接飛去紅色啊！你跌咗落去，你搭翻我車。完全過唔到去咯！咩位嚟嘅咧？哦，而家你。哇靠！好彩用呢個嘢啫。我再嚟多次啊！冇辦法啊！呢個淨係可以咁玩啫。哎呀！又跌咗。揾其他。我想飲52分鐘。哇，好。太緊張。8分3分鐘咧。冇啦，算啦。我哋又唔係用電腦，用電腦我哋可以。唔好嘈啊！唔係啊，我哋係用啊。唔係，冇嘈。鐘啊，咁。唔好啦，我揾其他啦。太耐啦，要玩。因為我哋而家都拍咗好耐啦，53分鐘。我就玩。玩呢隻啊？我想拍呢個。呢隻。我都玩㗎。係咪我玩啊？我中意玩嗰隻啊！係啦，我玩過。唔好玩嗰隻啊！玩其他。好好玩嘅，玩呢隻啊！冇啊，冇玩過，唔識玩。呢隻咧？冇玩。呢隻唔驚，呢隻唔驚。玩唔到啊！你冇玩過？試下。我幫你玩，教你玩咯。哇！即係有嗰啲咧老熊嘅，你要射死嗰啲老熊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佢會嚟殺你嘅，佢偷走咗你嘅狗啊！哦，我明白。偷你狗，你要攞翻你隻狗。點樣開始啊？入去啊？你開始啦。同埋我玩啦。點樣開始㗎？快啲！同埋我，阿妹咁慢。你都唔同。兩個人先啦。退啦，仲。唔好玩一陣先啦，冇玩過啊。教你玩，教啦。好多年前仲有。一睇喎部機。同我玩。睇實啦。搞到冇玩。呢隻係咪你嘅狗嘅 Brandon 嘅 Brandon 嘅狗嘅。Guys, I'm going to warn you. There's a great danger headed your way. See cover now. Warning, anomaly detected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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. Warning, anomaly I can't believe you guys didn't die. That creature has been held captive for 50 years. 咁一定會輸㗎。要救翻隻狗啊！真係。係啊，仲有兩隻狗係一樣嘅，因為我都係白色嘅我隻狗。
停咗嘅點解？我冇能量咯。嚟啊！呢啲老鼠。有咩用啊？呢度，我入去先。有咩㗎？呢度有老鼠嘅。有隻眼睛嘅。要打完先上。媽媽，我哋去到加啦媽嗰個大佬死咗啊！唔係啊，得死咗。邊度嚟嘅？好遠㗎。你係殺死咗啊！佢超勁啊！我冇玩過呢個，得呢度有得買嘢㗎。我睇過阿龍哥玩你都冇啊！你買啊！我冇血嘅。咁買咩冇錢啊？我都冇。唔係，其實我已經唔記得咗啦。我去到一個嘢係輸咗就係大佬仔咯。咩大佬？我啱啱講嗰個咯。點會啊？我就係去到嗰度。冇啊！同埋嗰個咚咚咚嗰手嘅死咗，大佬都死咗。你攞啊你？邊度攞啊？係啊，淨係你攞得嘅。寶藏室啊！我中意抽嘢㗎。呢啲係槍嗰啲嘢。咩啊？你咁乜春家做咩啊？阿謙哥叫你。我玩佢又玩，可以啊。咁你已經啱，你又唔你啱啱呃我啊嘛？睇得唔得？喺邊啊？阿妹唔都俾我追住嘅。我怕咁。咩啫？有冇上來呢個？冇動靜。我開車啦！我開車。我想開，我嚟開。但都係會有老熊嚟㗎，係注定係唔會㗎啦。而家唔會啦，因為 boss 啊，得第一隻波，你打佢。打邊個？打呢個。我有啊，我有8蚊啊。我都有，我有12蚊啊，我仲可以買一個熟食。我去轉頭先，過嚟啊你。
講完未？嘢啦，我開車啦。點解咁慢嘅？呢個。你一定要開到一個嘢啊！你一定要開到一個心心我幫你搞掂先啦。呢度係做啲咩㗎？好似啱啱咁樣。衝！即係而家可能都冇車啦，因為冇晒電啊，要有電先得。入咗咯。唔好。佢開寶箱啦。我開咗嗰個寶箱未？我用1個鎖匙啊！你心心啊？有冇啊？你啱啱嗰度睇下。冇啊。我保護你啦！而家你等我殺完先啦。你等我殺完跟住我保護你啊！你喺呢個門口度。點解我把武器變咗新嘅？啱啱入咗去啊！太細隻啦佢哋。終於可以攞電啦，我哋可以翻去啦。唔知啦，快啲行，快啲走。呢度啊！呢個寶箱。唔該，先生，快啲攞啊！攞到啦。我隻腳仔唔見咗。我哋繼續做先。我啲送夠我。我係射唔死嘅第一個。咩？鬼咗佢大佬咯！咁你冇錢啊！我有啊。你攞啊！攞心心俾我買得唔得？定係買俾自己做？我買一個啦。OK 啦。30個幣啦，我嚟啊！我殺小怪，你殺大怪。冇小怪就殺大怪。死咗啦！哦，我到時真係。
部區成個鐘我玩咗，幾簡單。呢度，定緊咯。有幾多隻腳啊？哇！你咁少嘅啱啱滿血。Well. Forgive me for doubting you, but I thought you would have died a while ago. 係咪冇電就喐唔到㗎啦？係啊，佢嗰綠色根本都咁啱，唔咁嘅佢。有咩唔啱啫？咩好簡單？恐怖㗎，恐怖嘅咩？ Trippi 恐 troppo. 怖遊戲。 Trippi troppo. 我入去。我去攞嘢，你去打蜘蛛怪。我冇攞佢啲手機。我攞小刀。小刀？殺得人㗎？我嗰把刀有小刀嚟嘅。把刀多咗把小刀。細嘅呢位啊！我知啲殺！大佬嘅小弟啊！大佬嘅直弟。交俾我。 Cappuccino assassino. 好啦，今日嘅影片啊就先到呢度啦。我訂閱同 like，好啦，拜拜。